Hello，大家好，又嚟到復盤嘅時間啦。咁今日會講翻星期二啦，5月5號自己喺黃金上面嘅操作啊。好，咁就嚟了啦。咁當時嗱，我哋亞盤部署前呢，其實就我覺得今日就好需要講一講，就係會唔會係有啲叫做既定嘅印象咧，會唔會 set 死咗喺我哋嘅腦入邊？咁其實有時呢一啲嘢咧係要掹翻走佢嘅。就係我覺得第一樣嘢咧，就係下跌段618 OTE 同埋上升段618 OTE。咁我自己都係會俾呢一樣嘢stuck 死咗嘅。咁唔代表以前學嘅嘢係有問題，只不過代表自己係要運用得佢更加好，同埋更加妥當。同埋要更加反向地善用呢一樣嘢啦，咁其實可能個作用係會更加嚟得大啊！即係其實呢一段嘅下跌段呢，你用15分鐘圖睇又好啊，你用1小時圖睇又好啊，其實都係清晰嘅，係咪？我諗呢個冇得拗啦，都係清晰嘅下跌段。咁係唔係又代表呢一段可以拎嚟做 OTE 嘅回調入市，再延續向下呢？咁其實我哋就要睇晒成個嘅市場狀態係點樣啦。咁首先4510、4511呢啲位呢，本身已經係自己定落嚟嘅支持阻力 area 啦。咁點解會係支持阻力啊？咁會有一堆嘢呢度，類似開巴收巴位啊，亦都係呢個停啊 open 嘅位置啦。咁呢一啲位呢，再加上之前價格已經話咗俾我哋聽，呢個位係有支持嘅，呢個位係有 support， 跟住係會頂到上去嘅，係會俾反應嘅個市場。咁當我哋有呢一啲嘅概念，有呢一啲做個 base 嘅時候啊，咁我哋就會諗啦，呢一段嘅下跌段又係唔係真係值得我哋去拎嚟做一個 OTE 入市呢？嗱，如果就咁睇嗱，我哋而家將呢一段之前嘅嘢 close 咗佢先，我哋淨係睇呢一段，淨係拎呢段下跌段嚟睇，你會見到啲乜嘢？你會見到嘅係，佢下跌段嘅 OTE 位啦，呢度仲有一個FVG 啦，小時圖嘅 FVG， 跟住都係阻力嘅位啊，呢度停動喎，呢一支向下嘅突破巴。佢打穿咗嘅係呢一啲嘅之前嘅互換支持阻力位喎，跟住個勢頭唔好講勢頭啦，因為就睇咗前面係咪？即係我哋純粹講呢度，跟住上面呢度出咗一個好似洗倉嘅動作，之後再向下落嚟喎。咁其實你種種跡象呢，都係話緊俾我哋聽，呢一度係一個買跌嘅位嚟嘅，呢度係一個買跌嘅位，甚至你拎埋延伸去講啦。呢度都係有前面嘅 liquidity 啦，272啦，-1又好啦，都係有一啲共鳴俾你㗎。咁呢一槍呢，其實係你會覺得嚟得好順其自然，同埋嚟得好合理啊。但係呢個就點解我有啲認為係 day trade 嘅優勢。不過淨係講呢一段，其實根本就唔需要講到 day trade 嘅優勢，因為你首先你個市場狀態就係價格去到前面嘅底部啦。價格去到前面嘅底部啦，有冇延續地跌落去呢？呢一支12點嘅呢一支巴有冇向下突破落去呢？你睇翻呢啲全部嘅收巴位都係喺呢個前底位，佢根本就冇 exactly 嘅正式突破。咁如果佢根本冇突破嘅時候，我哋會見到嘅係咩？我哋會見到嘅其實只係一嚿橫行咯。你只可以咁樣將佢看待成一嚿嘅橫行。就係頂底啦，甚至乎你可以話佢係一個擴散啦 ，high 一 high 同埋 low 一 low。咁幾時先可以向下做呢？就係價格之後嘅日子啊，出咗一支向下嘅突破巴咯。佢真係將呢個橫行區打散咗啦，向下突破咗落嚟，你回調延續向下，呢一個可能性就會嚟得更加合理，同埋嚟得更加高，亦都係順緊近期嘅下跌嘅趨勢去做。但當價格冇出現呢樣嘢嘅時候，點解佢唔可以喺呢一度做個橫行吸貨啊？佢冇人話過有一段嘅下跌段之後，佢就一定係要延續地跌落去嘅喎。佢有呢個可能性，但係呢個可能性唔係
佢嘅唯一咯，即係呢個只不過係佢其中一個嘅 scenario， 但係佢唔代表佢每一次都要咁靚咁樣走出嚟俾你。就算佢係有動能又點？就算佢上升嘅動能唔係咁靚又點？佢呢一度已經話咗俾你聽，佢係有其他嘅可能性啦。OK， 咁我哋跟住就繼續去講。咁我哋繼續去講嘅時候呢，我哋就拎翻個細少少嘅 time frame 啦。好，我哋可以見到啲咩呢？我哋可以見到底部出咗一個橫行嘅 area， 而呢個橫行嘅 area 呢係幾時被突破呢？係8點半出咗連續3支嘅上升動能，又係一啲8點鐘、8點9點啊呢一啲比較關鍵嘅時間出現嘅。好，佢呢度向上突破咗，呢度嘅下跌動能呢都係偏向係弱嘅，係咪？呢下跌動能都偏向係弱嘅，然後做咗一個回測啦。12點半嘅時候做咗一個回測，佢回測嘅位係回測翻前面嘅底部同埋橫行嘅頂部。呢度你一樣可以拉到啲嘢出嚟㗎，你一樣可以拎到個618啊咁樣。但你呢啲位入唔入到呢？我自己就冇做嘅，咁我覺得呢度上升唔算話好靚啦，唔算話好 firm 啦。咁我想再睇下佢個反應係點。跟住之後就去到自己大多數會關注嘅時間啦，就係1點鐘。咁你見到1點鐘價格已經係出咗一支比較 sharp 醒嘅陽燭啦，回調再延續咗上去一下。跟住2點鐘呢，咁就一係就延續啦，一係就反轉。佢嘗試向下嘅價格，但係佢有冇穿到一啲重要嘅結構位呢？佢都係冇穿到嘅。佢冇穿到一啲重要嘅結構位啦，甚至乎呢一支下跌呢，佢係清咗前面呢一度嘅 liquidity， 佢將前面呢個底位清咗一清先，然後再延續咗一個上升動能呢。2點半啊，呢一支陽燭係一支大食勢，將前面呢一支陰燭呢直接就吞沒咗。所以你可以見到，你未必見到出入市嘅依據，但係你會見到陽燭係 dominate 嘅，暫時呢一刻開始，而且你會見到價格暫時都係一格一格咁樣上嘅。好，呢度第一格啦，上咗嚟一腳兩腳上啦，一腳之後嘅第二腳上啦，呢一啲咧都係你應該會睇到嘅嘢。咁當時咧自己咧就一路都掙扎緊呢一啲位出唔出手買升啊？呢啲位係咪應該整第二腳去買升呢？因為其實你用細圖去睇呢，陣間開5分鐘圖睇呢，其實成件事係更加靚仔㗎。但係點解自己最後都係猶豫咗，跟住之後就冇做到呢？我覺得自己係有啲被呢一段下跌嘅波段去影響住。Even 我係知道，即使上可能傾向係上升，咁所以我覺得呢個都係自己應該去更加改進嘅地方啦，又或者更加應該可以更加客觀嘅地方啦。好，咁我哋就用5分鐘圖睇一睇嗰個我自己覺得係幾靚仔嘅位置啦。首先呢個靚仔位咧就出現咗喺2點鐘，2點零鐘向下洗多一次呢個位啦，到咗呢個嘅 order block 嘅位置，價格比例向上清。然之後呢度係做咗啲咩啊？你暫時已經可以將佢看待成一個橫行㗎啦，頂部、頂部、底部、底部。然後你會見到嘅係 IFVG 啦，同埋一個 FVG 啦，係有一個共鳴俾咗你啦。呢個共鳴俾咗你之外，你亦都會見到嘅係一個 OTE 位啦，同樣都係喺晒呢啲位置㗎。跟住仲有一個 bonus 嘅就係近期即使上嘅其實都係 high 同埋 high low。咁其實種種因素咧，我自己係真係覺得呢個位呢個位真係幾靚喎！我見到價格嗰時，我印象中係掙扎緊掛定唔掛嘅位啊。咁其實你之後諗翻起，其實你用即使去做都得嘅。你用即使佢呢支上升嘅陽燭吞咗呢一個5分鐘圖嘅 order block 啊，其實你係咪應該就直接入去咧？咁係啦，我覺得好多地方都係自己可以做得更加好。咁呢個都係復盤可以帶俾到我哋嘅嘢啦，所以點解復盤係咁緊要？雖然你而家係已經知道結果嘅情況下，
你咁樣講，你可以講到自己100% 勝率啊，又成咁樣，當然係冇問題嘅。但係我覺得呢啲都係學習嘅經歷同埋養分，咁佢都會慢慢喺你個腦入邊度存在住啦，跟住令到你所獲得嘅經驗可能會多啲啦，可能會擺喺你潛意識度啦 ，whatever 啦。咁總之我哋就要復盤啦，係啦。咁跟住就繼續講啦。所以呢個位自己最後冇做到嘅，咁冇做到嘅原因呢？咁其實我諗大家不外乎都係呢一啲㗎啦，就係見到哇呢段下跌段真係好 firm 喎咁樣，同時佢又係到咗 OTE 嘅位啦，呢度又有少少咁樣 FVG 頂住咗你喎，所以呢啲位呢，你又見到佢好似俾咗反應咁樣落嚟，所以呢啲位呢，就冇再刻意去向上做啦咁樣，我覺得係少少可惜，但係即係唔緊要啦，咁過咗去就過咗去啦，都係一個機會啫，只係一個機會啫。其實即係只係一個每日都會出現嘅其中一個機會，係啦，咁就其實都唔需要啲咩，只係你復盤嘅時候你睇到，咁根據即時上俾到你嘅嘢，係咪應該可以做得更加好咧？咁樣跟住之後咧，當你出咗呢一段連續嘅動能之後，咁其實你已經冇買跌嘅諗法喺嗰度㗎啦，因為其實你基本上你咁樣出咧，更加大嘅可能性咧係價格係要清呢一啲位置啊，一啲咁明顯嘅頂部咧，其實大機會上都係價格嘅目標，因為點解？因為其實你就算清咗呢一度啊，好似而家咁啦，其實佢都只係一嚿15分鐘 time frame 上嘅橫行啫嘛，佢又唔係代表佢又轉咗上升趨勢啊，又乜嘢，只不過係 target 咗一個比較容易 target 嘅目標俾人打咗，即係 liquidity 俾人清咗，咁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好，咁跟住自己咧，往後咧都冇操作啦，因為買跌你絕對唔會喺佢未清嘅時候買跌啦。但係佢清完之後，我又見唔到一啲好 firm 嘅反轉啊！呢一段下跌幾靚嘅，呢段係幾靚嘅。佢首先震盪啦，跟住10點零鐘10.3啊，其實你會發現嚟嚟去去咧，會喐嘅位咧都係嗰啲時間，所以點解時間咁重要？時間係真係會係話到俾你聽，價格到咗咩位啊？可能佢會喐啊咁樣嗰啲嘢。但係我自問自己未做到非常之通透地研究嘅，所以就繼續努力啦，繼續努力。呢一個去到一啲重要嘅時間啦。一下兩下向上清完之後，一段嘅下跌落咗嚟，其實呢一個先係當日第一日嘅打破，叫做比較清晰地打破咗上升嘅慣性啦，向上衝，然後向下落，有少少終結段嘅味道啦。咁你就可能會更加確定嘅係，市場可能係行緊呢一嚿嘅橫行喎，暫時。但係你睇翻個時間都成點幾2點鐘啦，你呢啲位又再去掛盤咩？唔通咁等到聽日啦，等到聽日嘅亞盤你起身嘅，你8點零起身嘅，咁樣再去睇個市場，咁會嚟得更加合理。好，咁今日嘅復盤差唔多，咁就一陣間就講埋星期三5月6號自己5月6號我自己傾向好似亞盤係一個單邊市係咪？其實呢一啲市咧更加可能係會出事啊！我覺得係即係我諗有經驗即係會追嘅人咧，大家都有一啲鐵血經歷係咪？咁就係啦。咁呢啲事咧，其實你應該做嘅就係觀察咯。其實你最應該做嘅就係翹埋雙手就直接睇個市，直至佢真係喺你本身部署咗嘅位置出咗相對應嘅嘢，你先至好拎翻隻手出嚟。如果唔係，你喺之前你撳嘅掣咧，多數都係你衝動啦，你冇耐性啦，又或者你覺得機會流失咗啦，跟住想追啦，想打多個少少嘅一段啊，又或者想捉佢反向啊，都係呢一啲嘢最後會造成一個可能你意想不到嘅 losses 啊。尤其是如果你本身唔係一個咁守紀律嘅人，就更加容易會犯到一啲比較嚴重嘅錯。係啦，好，咁就遲啲見。Thank you。